一站就梗係去返我經常探嘅天后娘娘啦。咁頭先已經裝咗炷香㗎啦，所以咧就只係影個畫面。娘娘，我想影少少嘢啊！咁係天后娘娘啦，咁唔影咁耐啦。呢度咧就係掃管笏村。咁頭先見到個畫面咧，就係中間就係阿天后娘娘啦。咁然後左右兩邊咧，就係千里眼同順風耳，右邊咧就係送子觀音，畫面嘅左邊咧就係阿黃大仙嘅。咁門後咧就有兩個土地啦，另外就係拜當天嘅大頂。咁仲有咧，好少人會留意就係其實我哋有陣時都要拜下爐神嘅，因為譬如我哋化寶咧都要有人負責安排嘅。咁側邊就有個香爐啦。咁樣就係咁多。都講下先。掃管笏村咧，其實如果要嚟嘅話咧，就可以喺黃金海岸商場啦，或者對面愛琴海岸嘅樓下嘅巴士站咧，咁就有架 van 仔43S 就入到嚟村最尾㗎啦。咁然後呢度咧行入去咧就係屯門嘅後花園千島湖啦。咁如果呢架車咧，其實可以喺新墟站上車總站嚟嘅，新墟街市。sorry， 仁愛街市嗰度應該係。咁然後咧就係會經市中心嘅，咁都可以有 van 仔上嘅。希望影唔到人啦。咁就第一條片就暫時係咁先啦。多謝晒。